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早安故事台。今日我哋講嘅故事就係我真的看到長毛象，我真係有見到長毛象啊！小朋友啊，你哋知唔知道咩係長毛象呢？長毛象就係好耐、好耐、好耐以前嘅一種動物，而家已經絕咗種噶啦。佢咧就好似大象咁。但係咧，佢身上邊長滿咗好多好多好多嘅毛毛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即刻開始我哋嘅故事啦。我哋喺南極探訪企鵝，但係啊，我想睇嘅咧係長毛象啊！唉，咪傻啦，你睇唔到長毛象噶啦。況且啊，你點解會想睇長毛象啊？明明啊，你可以見到咁多又靚仔啦，又得意啦，又美麗嘅企鵝啊！但係我又唔係嚟呢度睇企鵝嘅，我啊係嚟呢度睇長毛象噶，我一定要睇到啊！係長毛象啊！呢一個咧，好想睇長毛象嘅小朋友，真係見到長毛象啊！長毛象啊，長毛象啊，長毛象啊，長毛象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我見到一隻好大好大嘅長毛象啊！佢咧企喺滑板上邊，仲戴住太陽眼鏡添啊！你確定你睇到嘅唔係呢啲又靚仔又可愛又美麗嘅企鵝，企喺滑板上仲戴住太陽眼鏡？嗰個先唔係啲傻更更嘅企鵝啊！我明明睇到嘅就唔係企鵝。我睇到嘅絕對嘅係長毛象啊！哇，小朋友，今次呢一隻長毛象做緊啲乜嘢啊？佢除咗喺度踩滑板、戴住太陽眼鏡之外，仲着住個芭蕾舞裙喺度跳舞啊！長毛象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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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長毛象啊！我見到長毛象啦，有一隻好大好大嘅長毛象啊！佢企咗喺個滑板上邊，戴住太陽眼鏡，着住芭蕾舞裙喺度跳舞啊！跟住咧，個大人就話啦：哦，我確定咧，你睇到嘅只係一隻企喺滑板上邊跳芭蕾舞嘅可愛企鵝啦。哼！跟住咧，佢就行開咗啦。我真係見到長毛象㗎，我真係確定，我見到嘅絕對係長毛象啊！哇，今次佢做緊啲乜嘢啊？長毛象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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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長毛象啊！我見到一隻好大嘅長毛象啊！佢企咗喺滑板上邊，戴住太陽眼鏡，着住芭蕾舞裙，戴住禮帽，仲着住蛙鞋，戴住潛水呼吸管喺度游水啊！邊有可能啊？你點會咁覺得㗎？點會睇到長毛象㗎？邊個話㗎？我真係睇到啊！快啲跟我嚟，我帶你去睇啦！跟住咧，小朋友就帶住三位大人同好多好多隻唔同嘅企鵝一齊去揾長毛象。哇！佢哋仲攞住咗好多唔同嘅相機添啊！小朋友去到懸崖邊就話啦，佢就喺呢度。咦？小朋友話長毛象喺唔喺度啊？睇下小朋友揾唔揾到長毛象喺邊度先？係唔係呢個？咦？呢個明明係個雪雕嚟嘅喎，係唔係呢個？呢個係個雪人嚟嘅喎，係唔係呢個？咦？呢個明明企鵝嚟嘅喎，係唔係呢個？點不知嚟到懸崖邊，小朋友、三位大人同埋啲企鵝啊，全部都見唔到長毛象喺邊度啊！小朋友就大嗌啦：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！我真係有見到長毛象㗎！發生咩事啊？佢腳底嗰個壁裂開咗啊！啊！雪崩啊！佢哋一齊碌落個懸崖嗰度，小朋友跌咗去雪山下邊，
企返起身，對住啲大人耷低頭就話啦：好啦，可能我真係睇錯咗啦。跟住三位大人指住小朋友嘅後邊，擘大咗個口，好驚訝咁樣，嗰隻咪就係長毛象！哇！有長毛象啊！長毛象提起佢副眼鏡，望一望個小朋友，然後用個鼻哥同佢講咗聲拜拜，之後咧就行開咗。行啊行啊，行咗唔同嘅冰天雪地，行翻去佢屋企嘅門口，入到去就同三隻大人長毛象就話啦：我真係見到個人類㗎！你睇下呢三隻大長毛象，你估下佢哋信唔信呢隻小長毛象啊？嗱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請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早安故事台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